匙左右嘅紹酒，水滾落鑊，咁大火蒸佢5分鐘先。跟住淋翻落嗰啲雞嗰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你哋分享一個沙姜雞。咁材料有雞半隻，沙姜50克。咁呢啲沙姜呢，我喺東南亞嘅鋪頭買嘅，呢包係5蚊。沙姜粉1茶匙，一粒葱頭同埋少少薑。呢啲沙姜咧好多泥嘅，咁要搣開佢，擦翻乾淨。沙姜略拍，唔需要拍得太碎。加少少薑汁，俾埋啲雞粉落去。講錯咗添，係沙姜粉嚟嘅。咁俾大約1湯匙左右嘅紹酒。咁醃一醃隻雞先，唔使俾鹽。如果而家俾鹽呢，佢會鞋。我哋煮嗰個沙姜汁嘅時候先俾鹽。咁唔需要等，可以即刻拎去蒸。水滾落鑊，咁大火蒸佢5分鐘先。咁依家咧就煮咗佢5分鐘，我哋而家轉中火煮佢12分鐘。依家總共蒸咗佢17分鐘，咁熄火等5分鐘先開蓋。咁樣我哋可以試一試佢睇下熟唔熟嘅，可以輕易穿過，冇血水流出，咁就熟㗎喇。咁啊可以攤凍佢。咁我哋抹少少鹽落嗰個雞度，唔使太多，因為我哋一陣個沙姜汁都會俾啲鹽。
啲沙薑咧，我哋切碎佢。咁我哋擺翻落呢啲汁嗰度，做一個沙薑汁。切啲葱頭落去。爆一爆呢個乾葱頭，跟住俾埋呢個汁落去，俾少少鹽，咁埋一個薄芡，唔使咁厚嘅，少少就得㗎啦。跟住淋翻落嗰啲雞嗰度。